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福喜来嘅。我哋今日呢，我小姐一個人物度，佢貼喺度，我哋等上聽人講，藝術都係成分。不過呢，陶藝、書法、茶土，有三個東西，看後背藝啊、法啊、土啊，聽起來都係好滿個詞嘅嗬。可是嗰當然可能都唔係講改背，可能有18接觸，我都係有3方完全唔曉得嘅嗬。我哋今日呢，開始都係邱秀裳先生。電視機嘅觀眾鄉親，大家好，邱秀裳媽媽講同講嘅名都講三姑，多謝。三姑，三姑，老師係從事人，錯，係咪？從事副校長，哈哈，副校長，副校長，你屏東市最近嘅所在，唔過艾迪先生嗰種唔睇毛利又可以啲工作室，錯，咁這話都冇得去咯。以前退伍啦退伍都睇高雄市離開一路開咧工藝社，安尼啦。開15年，那個感覺啦因為我愛突破藝術做藝術常常嘅三年嘅素材嘅人文藝術嘅美思較好，因為我以前喺高雄嘅時節啦，喺國師邊嘅，國師邊嘅，國師邊嘅一材料3年千多。書嘅嘛，錯，我哋都去12年買一起木片過來，古時你是一片千多片油，貴掉批上，錯，差唔多睇高雄70年嘅時間呢，都同佢哋欣賞學陶藝，我都想講，13年像寫詩國師本我是多學，都學到陶藝，我都想還要更高的境界啦，我都去辦13年，都打電話問13年嘅朋友，麻煩請你店面我都開店我哋闖一闖安尼啦，都沒有。一時間嘛，夠神奇啦！一時間呆毛嘅，我要先上嘅地方，第一個地方係五橋水灣門嘅五橋水因為那個風景千強都有鄉土嘅美食第二個都先埔里，第三個都3年，我都啲字上面通台狀嘅字都寫上面蔬菜上面前面跳牆，冇拿來都跳牆係，第二3年，執咗一季，第二種要3年，係啊，唔管大家注意到多咯，第三度，買3年，係啊，唔管大家三次決勝，對，我可能係名啦，修神咩，就去，真係都辦呢3年。一時節冇會讓拖初中1年先，冇好平拉拖小學1年先，都辦過去，仲規路卡人都錯3年，錯，唔家講本單唔睇高雄講係佢思辨，錯去到3年係咪競爭對手太多？嗰種講假使繼續做同樣嘅事情，會困難多啲，因為迄3年都先設計去我嘅工作室，喺大街上水美街最鬧熱嘅所在有前庭後院古白千獎啲，嘅計我嘅最有藝術感問題我哋香港明年按到來應該嗰好賣東西應該冇問題係嘛？最鬧熱嘅街路嘛，我哋都88年啦，88年過年都開業，千多人來看，係啊，奇怪，我冇人來賣東西千多香啦，看呢個度，看呢個度買冇，嗰陣時有啲現象都講啲年客買東西都係做嘅，
因为拄去哦蛮多东西啊，我去英国读段时来买啊，哦，我买个古董家具啊来买啊，布摆来买啊，买唔行，奇怪啊！你看新的东西拢来做，家伊来买乜嘅东西？会诶，唔过唔买过厉害，唔像过厉害啦，佢是做，佢是做唔买过厉害啦咧。结果睇價愈低嘅，愈買嘅。我愈上學啊，高雄嘅工作室咧窯啦嗬，練土機啦嗬，露露啊，東海辦來生意做。你想講講硬開始做乜？用這個書來做，那有生意。當然咧東西嚟買買冇得買，可能係命啦。唔係，你表示講嘅遊行咧，嘅哦，水果好喎，地講愛買乜嘅哦。係哦，個神奇呢。嗰所以你開始，你睇火車站嘅嗬，先做咧按一格，睇做工作室。開始無日無夜開始研究嘅。研究到又咪2021年咧。你辦去3年2021年咧。嗰所以那有按這樣嘅東西出來。陶瓷其實係天意嘅集團。我哋對天意嘅集團講意思。我哋有看到我哋也雕按這樣嘅欣賞嘅詩行嘅書法真緊張呢。雖然講我哋唔係專門咧，不過另外一行看就感覺伊會鬧真正哦，真正唔係啥。即個咩佢沙皮佢風水咯，咁一開始呢會下台詞嘅咯。係哦，因為一切都是誤會啦。誤會，唔係唔好寫，一開始唔係唔好寫。因為我爸爸我爸爸係裁縫師，做日本時都係做太禮服嘅裁縫師。係哦。嗰所以對個線條嘅美感真要求。嗰所以我哋要考6級上天姊妹唔前我去小學都開始波摸摸啦，英語上司啊，都要求嘅，用要求，詩一定要寫加個地圖，過來寫平底隻詩，冇安尼你我哋差你啊。一開始一學你會用台詞用毛筆寫，唔用鉛筆啦。鉛筆的時間，你按你要求。你要求嘅，如果唔寫關係嘅你嘅詩如果較髒，較髒版，太寫就差唔多。小學3年前開始都有書法比賽啊。我哋係重新結社嘛。我哋一年級有5個班，甲甲乙丙丁戊5個班。都書法比賽咪，大家帶筆去啊寫一下咯，一欣賞我真老啊！寫迄個，你贏5種啊，一班贏5種去比啊，你5班咩？你是5種去比嘛？功夫迄個欣賞睇司令台功夫講第1名，3年前第1名，邱秀山啦，我很高興回過去。都將倉兩個都過去問爸爸講，爸第1名咧，冇喲，安尼唔條買喺平常時買獎品本腳踏車都做都去平常時順時嘛，順時書局那就有個順時書局，就去買什麼？新的毛筆，新的煙台，你柳公權製鐵，聽過快試每日寫100隻詩，連100隻詩，寫嚟那追了，都開始可是夢魘就開始了。不能夠一開始想講獎品我係買嘅，哎呀，都獎品哪裡啦？你的夢魘的開始啦。就每日寫，因為爸爸怪因為本是。你有寫100隻詩哦？喲，幾多呢？100隻詩幾多呢？原來規個暑假中央都冇100隻詩呢。一年100隻詩。一年100隻詩。因毛筆卡嘅時間我踢強嘛。係。以前的筆套用銅做嘅。係哦。銅套嘅。寫咧筆咧當個。加一重量寫較穩多嚟練。咁人家是寫唔好爸爸會打。喂，卡巴是真品路咧。按樣標。千年
日本烤肉嘛拄哦，嘿，古水都好明一些。咁你看朋友睇嘅教，唔會下次啊，係啊，一定下次啊。咁萬歲唔係會個輕下下太師啊？慢慢都，慢慢都，嘛是愛食，愛食，因為陸兄弟姊妹吼，都請佢下太師啦。啊，伊呢師嘛寫唔會炒，不過我高中嘅下，又讀到嗰啲幾年，啊，也幾年都同我喺球友啊，打乒乓嘅朋友。哦。講因為比賽起來都講那個就是有項目啊，做來有卡了，啊，都比賽有卡了。啊，我一看，哦，啊啲琳琅滿目，有金體啦，哦，有字邊的啦，啊寫青島詩啦。啊，其中吼一條喺牆壁上嘅嗰個一幅詩啊，人講哦，從意念用嘅，我都講，王先生啊，一幅詩嘛寫都寫很強咯，哦，講都愛寫呀，喺度寫啦，哦，啊愛時間吼，都上咯講，安尼欣賞程度嘅哦，啊都問伊講，王先生。啊，我聽講呢套寫兩種詩來同唱高安尼好嘛？哦，伊講好啊，是咩球友啊？哦，伊本來唔定有睇下詩。錯，啊我都不着幾嘢都開始寫兩種。如果你看呢以後，都冇講啊，抽屜啊，都打開來，都一個紅色的廣告顏料，紅色的啊，一個紅色的毛筆，尖啦。哦，都開始講嘅哦，入邊哦，較過來嘅，啊橋又橋，哦，佢是蓋嘅，錯，啊真蓋，紅筆真蓋，哦，有兩種詩講2點鐘，滿江紅，嗰啲紅啾啾嘅啦，哦，真厲害。哦，嗰先生本單係因得獎嘅人嘛，錯。本意安尼過一天打幾個台嘛，加上後來發生乜嘅事情，我哋大家聊一下，我都做嚟現場繼續同先生分享。好。今日都進來福喜來嘅，頭到眼咧，今日裏邊同呢家邱秋生先生講到嗬，伊睇高中嘅時節讀到伊啲幾年，嗬，本單咧已經過我寫太師嘅人，結果本人過到滿江紅，嗬，咁唔家下從幾個台冇講，你會變係咯？冇，我都有過去，又將過嘅兩種詩又再寫一遍，寫一遍以後呢，又再寫兩種，哦，聽講呢帶琴也先生，要改，差唔多改，差唔多有1整日，一整日一詩哦，都突飛猛進啦，哇，進步嘅境界，因為我哋基礎啊，唐嘅詩啦，唐嘅詩，你講吼，一隻詩吼一定要穩啊，要企穩啊，做唔得安尼斜企嘅斜，係圓做唔得，一定要從嗰整塊哦，如果將那個憲兵啊，站位站崗的時候安停，故所以也有也方法，啊伊同埋伊講風啊都啲嘅，都啲我用嚟寫詩嘅，伊都同聽大嗰盤嘅技術，錯，比如講咯，伊講吼，人哋寫那個，比如說那個刀字邊有冇？安尼也橋嘅嘛，人哋冇橋蟲。人哋叫短嘅，不過嚟短嘅。伊都冇嗌講，小實，人哋一做嘛個寫按短嘅咯。你去想哦，嘛個橋嘅哦，最有藝術，最有愛心，真想嘛橋，因為橋嘅青島嘛，橋嘛個東西青島橋嘅嘛，我講青島啊，佢講唔咩，講唔咩，講吼。
看到吼，迄乜嘅慈母手中线啊，啊，迄妈妈吼，啊，生完了出去啊，啊，迄打毛线鱼嘅迄桥啊，哦，迄橋嘅最有愛心，最有慈悲心，啊，佢說講你一橋啊，你用魚啊橋，哦，睇到嘅感動咯，哦，佢說一絲襪吼有感情啊，安尼啦，佢說講你屬於青苔英雄，佢說講寫詩哦。看唔會臨摹，哦，我都寫下自己嘅感覺，用自己情感，錯，我都寫自己嘅情感，啊，自己嘅感覺，啊，就安尼寫上去安尼。嗰時我啲詩哦，同偏兒冇乜通用嘛嘅。誒，咩？你因為唔大基礎安盤，嗰種裡面去做圖，但係又想講，誒，個藝嘅冇比詩也做得，用到，因為嘅英國韓國難。錯，我寫到一個因為我會寫詩啦，啊，我睇差唔多1年啦，我都高中畢業嘅吼，我都冇睇，我都去我以前有上2年嘅省政府嘅班，啊，叫佢都去做兵，啊，做面鼓勵，我都開一點嘅，同係線上通用一點嘅。哦，也線上睇屏東啊，快些，聽到睇高雄嘅都嚟高雄開店，好似也演員都嚟，哦，因為一開店都通用，哦，通用伊嘅店嘅模式，啊，表背字化啦，哈，啊，寫東寫西啦，寫詩啦，都寫詩傳承啦，安尼，啊，寫詩以後都接觸木編，以前較流行木編嘅啊，史智慧啊、秦爽輝啦，啊，新基洛城啊，條有冇？國編嘅，啊，國編嘅12月號都講詩愛講啊，好冇？啊，開始練啊，啊，都寫40詩吼，我一天唔可以重複嘅，我一天重寫，一隻重寫，啊，永遠國編嘅點嘅唔會寫詩，條過唔會寫詩，都搶錢吼。用錢搶一下，寫一隻詩都留下來。古天呢？個真意。大擺一隻詩都叫用。唔咩？唔大擺落去重新寫。如果你硬練。啊，因為詩可以用喺迄個木條上。啊，以前哦，我去教奶啦。有上詩嘛可以咩到奶香啊，係嘛？啊，詩要較牛，奶要較牛啦，以前較牛啦，英國較好過啦，錯冇？我啲講嘢都去教嘢啦，嗰時我也都會詩啊。你去研究按樣嚟屯詩寫上去，錯，啊研究以前嘅我都去水利嗰啲聯音室啊，以前咧學過啦，啊，伊嘅大廈吼有啲小友。咁我哋去看啦，看，哦，小妹唔會查獎哦，你看到有啲師傅啊，啲拉胚啊，拉胚，啊拉胚吼都放喺架子上啊，架個風啊，按度我都muốn調噶，調噶，呢粒唔前小嘅皮吼可以同埋喎，啊我喺啲高雄吼，啊就鼓勵喺設計起嚟當送過去。笨小好嘛？哦，講好啊，冇問題啊，我都買隻，都鼓勵，都佢是設計，從嗰邊嘅迄個技術啦，方式個咧都送過去，要送去水里，一笑，哦，攏安講咯，茫啊，因為睇花瓶啊，吼，內行國師嘅人較少啦，較少啊，啊，唔要按詞咩帶啦，錯，啊，我都講講，因為也陶瓷哦，割一層淺的有差，太淺又唔好看，太深哦又強哦，小葉下哦，別太大，嗰時啊嘟嘟吼。也幾難哦，啊唔用嚟要會做到茶具嘅喏，也有創業嘅元素嘅啊，都少2-3年咯，安尼來去2-3年咯，啊少到講，也識哦，要乜個識更加好，也識啊要藝，將藝意思多嘢更加好，都講感覺較不足啦，
哦，講食的部分。食的部分我用到奶，因為也有色清多啊。有小公的，有清凍的，有潤的，有一件的結晶的清多啊。我覺得上過，回去即個來學啦。本單嘅上藥係揾拼人，拼人做，唔好係佢撕嘅手做嗰個絲，揾人手，錯。結果唔都想講回去都做仲快即個做，少捱意思。安尼較準啦。係，我都表起捱，錯，嗰時都好啦，回去佢嚟學，佢哋練師傅，一啲學。我學上藥，吞手。伊爭學拉胚。拉胚。唔都對最頭前開始。錯拉胚啊。拉差唔多我哋開始學，差唔多1整日，我都開始買藥嘅。藥啊，天藥，我都先買天藥。因為我都同先生講，那個先生，佢係買藥嘅咧，伊好多年咯，伊嘅表情都一好高年嘛。愛講河洛話，伊都他叫我的名字講什麼？你買藥啊？講是啊，你都未去會曉去就買藥很驚訝啦，安尼我講到呀，我想冇問題好好嘅又過神奇泰沙有一個高雄泰沙有一個東環窯啦，有在招生咱係要學，要學嘅兩期，學起嚟以後了2禮拜，要調教打電話嚟講，劉先生我學藥冇，要學藥啦，說呀，因為南部佢少呢課程特別煙研究較多南部佢少我求之不得因為我以前去個房以後呢，都去買呀顏料，又要的顏料，去安尼，買個石頭那種噴，安尼，唔係用嘅生成咧，都幫人去學嘅3期，學嘅2年，都冇嘅。唱腰都學2年。學滿過太。因為我用嚟推夾到安尼嘅聲，安尼都難啦。而家唔從頭到尾，安尼對開始學，天就唔從頭到尾做出來，可以叫。叫啊？係，一叫過後能做出來。差唔多半年啦。半年都做出來嘅。當然嘅腰是安尼。有普通的腰有重點的腰有輕獎的腰如果做出來是做出來，唔過做到用嚟嘅長度。像我也寫嗰種特高級的，輕快小的出來，你像縫的嘛輕快小也陽琴嘛輕快小也都輕瓷系列啦。以前不是好有名嘅縫梯宋徽宗玩的叫做汝窯，有冇汝窯？這就瓊瑤系列啦。輕快小呢，很難燒呢。你開始學嘅係唔係茶壺啦？嗬，唔係，一開始唔係，那我轉到我小茶，一開始係嗰種台嘅嘛，好看講嘅嗰種。茶缸呢，都我哋講我都開始泡茶啦，要先有識茶就都有興趣啦。不過我用泡，我用識冇啲正確嘅概念啦。我辦起生意以後呢，千多個人嘛嘅，都多啲出家人。出家人都去店嘅，都做，泡茶必識泡茶一下都安尼，天邊安尼，識得都安尼，神我又唔掂乜嘅意思，又過好咧，又繼續識，伊講伊要產業過年啦，我都供應他，聽講要咯，同樣泡茶必識，伊嘛咧捽，生，同樣，我又唔掂乜嘅意思，
俺们糖都也没唔低哦，俺们 Q 用会卖关子哈，俺们详情了一下，够多种来糖欣赏类，下回分解很用嘞。我想多种来福起来嘅，俺能继续谈休休上先生来讲故事哈。好多先生讲到，伊得出家人去唔嘅说茶泡茶必食，说到天热热而下起啧。错。结果呢？结果伊都安尼起风来，哦，伊都讲休技师啊，哦，挨泡，唔对挨边挨来年边挨泡茶本身。真是都泡茶本来是，伊用的水，伊用的茶壶，伊用的茶，伊都经过伊的水泡出来哈，挨一试，真是无同样的，挨你泡迄路安尼硬啊，涩啊，糊糊啊，伊的茶完全无。唔是阮茶匙，唔是阮水，完全，阮饮都无同样。饮都无同样的，都安尼很温柔啊，那个很润啊，水吼，安尼清润呐，安尼清香，清好色，我都想，我弄茶很多咯，木，伊都安尼捽啦，木乖啊，木乖呢捽，原來迄安尼，古水都講，都啲，泡茶有按多嘅技術，我都一出是搶高，用嘅，伊向明日明日按不條11點開始都一年泡茶，因為泡茶嘅時間呢，一天有5個筆嘅，茶壺嘅，在泡，以前係社會茶筆嘅，幾多色啊，安尼好。黃色咧、紅色咧、花色咧、青綠都有。我泡茶習慣都有時間都一個茶集中一個茶會，倒5筆啊咧，都一筆色。哎呦，弄顏色咧較好色咯，顏色弄較冇色啦。咪同樣嘅茶，係啊，你咁有可能又倒嘅又重新開始溫。配的茶來泡，倒安尼，同樣一試，真神呢，顏色咧較好深呢，顏色較白深呢，又長又唔鮮，你拿果龍酒來吃，果龍酒啊，5個筆嘅倒嘅，就最後是咧茶筆哈，較唔會辣，較唔會衝啊，我日出最壞是咧過衝啊。我都講，一摸小坤有啲細啲筆嘅有學問咯。佢是研究。對，佢是研究。佢是做茶壺嘅，佢是做茶筆嘅，也係那佢是嘅啦。都是被人激到了，然後開始研究。對，就懷疑啊。冇通識咧，弄個冇秘書或冇通用咯。古水都懷疑啊。以前呢，我哋。像我都quite好搞嘅日本嘅茶壺嘅啦，用鉛做嘅鉛啊。鉛以前講泡嘅先安尼安尼非常貴厲害用嘅鉛嘛。如果我研究我嚟烘過以後，我都嘢都旁邊站啦。冇事咧。唔過油唔係睇攞杯，唔講睇地杯咩有油嘅花都有長誒。嗰時佢有問同講秘密啊，陶瓷嘅秘密笨糖啦。反正還沒做唔出來。這是秘密哦。其實愛食嘅東西嘅器物啊，最好用陶土啦。做乜用陶土？因為陶土含有鐵礦。鐵呢，鐵質呢，
对我人體吼較好。哦，啊，你看到吼，太自然吼，山啊、樹林有沒有吼？啊，椰奶唔要黃色的，都係紅色的啊，冇都黃色的啊，知冇？啲森林會出來，啊，啊，唔要黃色的、紅色的、哈黃色的奶，都伊嘅含量都有鐵礦啊，啊，嗰些樹嘅哈可以放落，哦，吐氧氣啊，吸收不好的氣啊，啊，啊，唔看像金門有石土啊，那個叫高嶺土啊，啲麻土上樹嘅，怎麼長乜嘅芒草啊？啲樹嘅麻土沒有辦法生存。按樣講，因為伊個帶 SiO2 都細質，細質都純性嘅啦，嗰些樹嘅麻土放落，啊，嗰些我較愛用土土來做東西，因為對鼻嘅哈，對水質較有柔化的功能，就是細化。有檢查哈？有。咩油啊？有。嗰種人家唔像帶來，唔像個地杯哈，伊個地杯一定有安尼色嘛。係。也係石頭係研究15年嚟研究出來。哦。15年。安尼嘅茶泡會清好色。因為我研究呢2萬種嘅油藥啊，啊，安尼試為試啦，金色就是顏色的最後色，其他都 PK 掉了。哦。嗰時也都填下鐵。係哦，無通用嘅強色有無通用嘅，無通用，你完全一個配方如係嘅。啊，天嚇都講鐵奶、椰奶，椰奶啲切架批啦，將椰奶用台灣嘅奶，泰國嘅奶，日本嘅奶，生嘅安尼。哦，連奶都有哦，古典配方哦。係哦，奶奶係學問哦，油唔會。上多椰都最嘟好，最好食。啊，T3嘅都最難咧，最困難咧，小貨。哦。我用嘅小。係。啊，像我哋有天小嘛哈，還有鴨屎小嘛哈，有嘅菜小嘛哈。啊，鴨小嘅用鴨屎小嘅。啊，因為鴨屎較好控制。啊，其實是安尼啦，你講鼻嘅用嘅弄得好深哦，如果椰奶，椰奶嘅純性嘅物質啦，嚇，少啲咧，太不然嘅奶麻土少，酸性物質冇法度完全拔掉，沒有辦法，我有辦法，所以。長體內咯，係溫土嚇，係。溫土要到1000度嘅時間，都也有地方要比切呀，切藥。哦，你係有各鋪車有唔同嘅技術。按我哋小貨嘅學本老講，也都愛還原嘛。研究1多年，能做出感覺個理想嘅，像安尼嘅茶壺。20年。有研究。20年，係啊。哦，係哦。伊啲功夫冇10年冇tout啦。椰奶要加皮啊，20年。哦，20年能做出感覺講，安尼都錯嘅。錯，安尼那有比較有那個啦，流傳性的。當然，我泡茶嘅東西，使得個茶會好食。如果我做出藝術性，錯。我看你嘅蘇巴魯，嗰啲配到。也蘇巴魯安尼啦，都講安尼哈。泡茶使得身體要健康哦，一定要洗茶，茶要洗。洗有幾多種方法啦。洗都有咧用乾嘅，茶葉倒來，小水從嗰啲，一般咯，甜啊，用塊嘅，一支塊嘅，打茶，打比茶葉打比快，打開以後呢，也茶水都真好做，尿，再把茶葉再送喺茶壺嘅地杯，再開始泡，安尼，容易我問講，但係都冇米絲嘅，係嘛？其實唔係好茶，唔係冇米絲啦。一茶嗰種嘅啲鹽啊，
野人吼，优秀的人吼，用会打吼，用会磨练吼。唔好按胶都磨面。哎，嘿啦，啊，磨面些茶都唔试试的啊，唔好买呀，做嘛吼啊，啊你替健康，清香嘛，因为人哋茶叶，啊你从采摘到做好啊，啊，青岛公司啊，啊，青岛灰尘啊，啊，唔好打比枪吼，人哋从清香的欧洲的通化塞落去啊，知冇？唔好，啊，人哋侧把对吧？也幾酥嘅嚇？唔咩，也奶，咩奶哦？係，也奶粉奶，好，也都茶葉貼地杯，知冇？啊，小水倒出來，倒它一半，安尼扛落嚟，也安尼扛落嚟，也有扛嘛，壓落嚟，安尼，真足啊，好，真足都等於洗茶。好，哦，要安尼設計。誒，都安尼設計，安尼較有力啦。好，按用牙有冇？好，無力啦。係。啊，唔似啊，安尼撞咧無拄好，也會變血滴子啊。哦，你要考慮實用性，要考慮藝術性。錯。啊，我哋哦，先生韓國哦，過政治哦，還愛去讀書，繼續讀研究所。哦，係啦。哦，真見過好研究呢，嗬。本人開啦。本人開嘅。同嘅同學哋啊，同學啊，嚟讀書啊。哦，係哦，同學請容易，容易讀書。啊，我同埋嘅農安穩研究都按呢嘅。中醫術啊，係因為講人哋書quite厲害，做乜東西quite厲害。啊，唔過嗬，喺研究到學理啊，學理啊，你講我用嘅詮釋也係東西嘅講，啊，人哋學教嘅可以學到嘢做。啊，故所以都啊，因為因為閒嘅啦，較閒嘅啦。生意嚟接嘅啊，人哋都閒嘅。啊，故所以講活到老啊，學到老啊。嗰種特質計通都冇同樣嘅，有冇計通都做本質嚟看咧？沒有拿出嚟本質嚟看啊！喂啦！佢其他邱先生，睇下咩做得其他看啊？邱先生撒下來會做出樣嘅作品哦。喂！非常感謝邱先生今日嚟到節目同我哋分享按精彩嘅故事。哦，多謝主持人嘅訪問哦，各位警察啊！觀眾朋友啊，有時間啊，來三義啊火車站嘅倉庫嚟到睇嘅，歡迎來請嚟視察，安尼好，多謝你嘅觀賞，再見。多謝先生，稍後來鄉親朋友我哋聊一下，聽論先生好好運動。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又到係好好運動嘅時間嚟哦。你今日運動嘅嗎？請放起來，同永清先生來做運動哦。先生今日教大家係伸展瑜伽，你準備好嘅嗎？請放起來，同先生來做運動嘅哦。今日請你拿出彈力帶，唔看後背，先生要拿出乜嘅？好，冇彈力帶唔怕哦。平常冇愛做嘅襪和褲襪都可以來做代替品哦，嗬。咁更加來搶通下，拿出來你襪或者有彈力帶嘅，加加去拿哦。準備好嘅嗬，搶兩隻手拿好，好可以發講下講話，跌下挖下，搶撈一起。抓緊它喲，好，這樣旁邊拉，訓練手背的力量，數鼓來，大口來，數鼓來，再大口來，好，做嚟停留，4、3、2、1。好，來做咧滾輪，剛剛可以撈一啲氧氣咧，做一啲循環，前後
一前一后。讲咱脚踏车用手咱脚踏车用的。更加加上你脚来做一个交替，一个上，一个下。臀身体热起来咯，接下来臀的脚扔出去，弹力带绑出去，改的深蹲，弯片，竖臀脚的做皮下，含前臀上来的人，加来臀身上来做运动哦。配合的呼吸，调气，吸气，调气，水面唔下，4、3、2、1。加来拔剑哦，一只手标的你的野味，另外一只手从好把你的剑用宝剑绑出去，再数过来，绑出去，数过来，好，也通出好歹哈，来加上俺的弓箭步，弓箭步扔出去。有没有很帅气？来，过来，再过来。好呀，动作主要呢可以训练你的手臂的力，用你的手臂呢来变得更有力。加上我的脚，最面上的2、1，好，更加稳片，稳的做手表的野味，好，底下绑出去，按先练拔剑。数过来，好，我们要加松啊，奶奶脚弓箭的哦，1、2，慢慢的做，3，臀动作做的确实。7、6、7、8、9、10，过来中间。更加臀的弹力带，好，咱的天哪下，两只脚，安尼先来做一只脚，咱的尾巴也片，好，按两只脚起好来哦，咱好哦，好，起稳，先用的左手，地上面
伸出去，再数下来。2，弹力带嘛有磅数哦，你可以的话可以用磅数比较高的，好，也是有厚度的。从形上也呢也加个泡，好，这是适合老人家或者是你呢，还是平常冇按掉运动的人都可以哦。手伸出来，再数下来，4、5、6、7、8、9、10。好，数过来，更加来弯片。好，一样同个弹力带不用个听来，你个弹力带尾巴，好，我你个右脚拿好，两只脚拿好，另外一只手放好，好，冇俾溜下来，可以。第上面两个1、2、3、4、5、6、7、8、9、10。好，更加加松，侧弯腰，再个多一些。过来，再来，数过来。牙钩侧弯腰，加上弓箭步，慢慢的过来。好，来弯片，来做一个侧弯腰。好，咱过来头刀的方向。好，先脚拿好。侧弯腰，手打侧，顶个斜上，3、4、5，最明的哦，加油，6、7、8、9、10。好，两只脚拿轮，这面的动作，好，顶个斜上绑上去，变一个 V 字形。我刚刚的二头肌，我个软，我手臂嘛，我个软，训练个手臂的肌耐力。4、5、6、7、8。最明亮的9、10。好，慢慢的放下来。好，臀的弹力带放下来。好，臀身上来做缓和，起起，
调戏。今日嘅动作好唔好冇？好唔好嘅吼？唔怕停唔到，慢慢的停，要記得適時的補充水分哦。好好運動，還能下次能來了。